點解啫？我之前睇過嗰本書咧，佢有講㗎。下面，Hello，早晨。早晨，咁咧，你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先啊？叫做 Winky 我咧，咁我想問下你最近有冇睇到啲咩特別嘅英文書可以分享下？最近啲 friend 咁貴嘅，貴到白單好多喎。真係㗎？係啊，點解嘅勁過都唔知點解喎。咦，朱喺度喎，不如問下佢哦，咯。好啊好啊，問下佢啊。喂，不如問下朱女啊，朱女留學生嚟嘅喎，一定知啦。係喎，朱女係點解啡蛋咧？佢有個白蛋嘅。